雪卡扎，返鄉下又探親友咯，執到正啊夠晒醒目，個個估我身家厚㗎，識到位旅遊，佢羨慕香港客，要做對好佳肴喎。我話香港有層樓，做經理薪水厚，其實我係個小工友咋，租半間徙置屋，氣味冤又臭嘅，細到似番梘盒，間房仲亂過狗竇啊！尋伴侶，鬼會將我後咩？返鄉下求朋友，點知道亦難求，要利是嗱，酒席費又要生活費，一切要供給夠。唉，原來鄉下啲女仔啊，個個虛榮心重到不得了，仲講我哋啲香港人個個都發達，遍地黃金，好容易揾錢嘅。我又唔衰得噶嘛，係嘛？又未有老婆，幾大都呃住佢先啦。點知娶咗佢翻嚟，慘啦，始終會穿煲嘅。一穿煲，當堂變晒啲白鴿眼啦。認真係冇收，穿煲被佢追售，女友反目，話俾我呃得透喎。當初認富有，點不知？衝生晒，我係塊空心牙喎，佢心中愛自由，鍾意香港客，財又有，物質都有，申請到香港，各樣要享受夠，香港到處都失業，冇身份證仲更苦透咯。其實你喺中國不必憂，香港地窮亦有，咪估我身家厚。你話實好願嫁或者不願嫁，都要諗通透。